套餐啊，因為老婆咧係好想食呢個懷舊嘅柱侯，都會咁整。咁啊呢度好食啲嘢。個套餐啊108。哇！你估下幾錢？走先啦，都係太誇張。再睇清楚，睇下我有冇睇錯啊！自拉圖意式冰淇淋獨享脆筒蚊一個，84蚊。80幾蚊一個。各位觀眾早晨，今日星期日，我哋又出嚟揾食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咗佛山，咁咧就嚟係好耐未嚟佛山，亦都好耐冇嚟過呢間店咧，就叫天海酒家，係咪叫酒家定茶樓啊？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咧就嗰度係據我所知咧，係佛山最舊嘅一個飯店啊，粵菜飯店嚟嘅。咁啊，比廣州好多好舊嘅茶樓咧，其實都差唔多時期出現㗎嚇。食粥叫食粥坊咯，都幾旺㗎。佛山好多呢一種㗎，幾家嘅有咩記話，我都唔記得晒人哋啲名，又係咁樣坐低點個小食啊，炒粉面啊，即係餃子啊咁嗰啲嘅咯。附近都旺喎。叫國瑞星平里，近外邊馬路就旺，裏邊就唔旺。係啊，有快餐店啦、港式茶餐廳啦，與陳記煲仔粥都開到嚟呢度，真勁真勁。咁啊，先頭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停車啦，3蚊1個鐘。依間啦，佛山嘅食粥，係南記，番禺嘅食粥，南記啊，呢個哇打對台咁喎。打對台喎，嗰間係吸引後生多啲嘅。呢個南記就長者多啲嘅，呢度唔似我哋翻到廣州公送要望一望地圖，行錯咗再行翻正都啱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喺大灣區要揾一個地方咧，係好似廣州嘅咧，就只有佛山嘅啦嚇，係啊，就真係佛山。其實南海唔似，坐幾個站地鐵就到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揸車嚟嘅，懶啊，都係揸車多啲咧。好似廣州嘅路面好多電雞啦，好多電動自行車啦，好多地鋪啦，好多巷咁樣咯。南海同埋順德咧，其實唔係好似廣州老城區。嗱，我講到一半唔記得人哋叫咩名，就叫應記麵家，又係食嗰啲麵啊、雲吞麵啊、西湖雲吞羹添啊。新產品喎，實食得飽你嗰種咯，又平又靚，同埋佛山啲嘢食咧懷舊少少嘅，係啊，可以買。係永旺超市。哦，呢度東方廣場梗係旺啦，裏邊都有停車，我哋停過一次啦，都幾好停嘅裏邊，不過就冇咁平咯，貴啲，5蚊好似係。哦，咁啊，下次認得嗰度。山呢度停車咧，又係即係梗係冇廣州咁貴啦，但係都唔平。咁咧，我啊試過停路邊嗰啲咧，收到8蚊、10蚊咁樣嘅。坐地鐵過嚟。係，尤其大家如果即係冇揸車，大多數觀眾都冇揸車㗎啦，真係坐地鐵過嚟最好啦。咁啊，我喺今條影片咧，我都會同大家講翻坐邊個地鐵站喺邊度入咁咯。你喺廣州玩厭咗，真係坐多幾個站過。係啊，嗱，和樂喜宴嗰棟樓上邊有黃飛鴻茶樓，我有去過㗎，其實都幾好㗎，喺對面啊，黃飛鴻茶樓啊，嗰度都唔錯㗎，嗰個屋頂咁得意嗰度咧。該會咯。連呢個校長，但好似唔係姓袁嘅喎，嗰個校長都喺呢度有。如果喜歡食餃子，呢個真係不容錯過啦！北香園蒸飯啊都有嘅，蒸飯啊、餃子啊、煎餃啊，仲要咧佢係好死大隻㗎。我試過叫唔知3隻定5隻嘅半打嗰啲，食到咧就成日都唔使食嘢㗎啦。咁一轉過嚟呢度咧就係揮春街，咁而家就係揮春住都好正常嘅啫嚇。遲啲等到
農曆新年之前啦，咁啊大家有機會過嚟行下睇下，就算唔捨咁啊睇下都好嘅，同埋咧唔貴嘅，都係20-30蚊就可以㗎啦。同埋上一集同大家講過，廣州咪冇共享電動自行車嘅，呢度係有嘅，呢度有嘅。間北香園其實係一樣嘅嚇，就係租咗2個唔同嘅地方嘅啫。睇住阿姨啊攞啲包出嚟咁樣，佢有啲比廣州仲舊都有㗎，因為廣州起地鐵拆咗好多啊嘛。餐飲啊，感覺就冇廣州咁多。係廣州咧就選擇多好多，舊嗰啲咧就大佛山都保留得到，係啊。真係咁樣煮餃子嘅咯，餃子雲好鬼香嘅餃子。哦，煎餃好香嘅，但係好大隻嘅佢啲餃子係。等陣冇位嚟北香園啦。對面咧冇錯啦，只不過未夠時間寫揮春啫嘛。遲啲會開翻嘅，前邊都有嘅。實要開嘅，呢啲係特色嘢嚟㗎嘛。佛山都要搞旅遊業㗎，寫晒啲師傅名喺度嘅咧，咁啊知道哦呢個係咩師傅嘅位置。咁啊，佢只不過而家冇開門啫，有啲有開㗎，前邊師傅都坐住喺度。咁啊，差唔多又過多3個月就農曆新年咧，就開始要講呢啲話題嘅啦，寫揮春。我食過最好食嘅。嗰個叫做糖沙翁，我記得買過一次人，好好食。即係過到嚟你睇下幾舊呢？跟住嗱，呢個係天海酒家啦，最舊嘅。成個大灣區頭5名啊，我唔敢講最。頭5名啊，佢頭3都夠膽講㗎啦，係。除咗廣州嗰1-2間佢之外，佢真係捱得第2定。但係佢會唔會俾資本入侵㗎喎？係啊。19幾多年啊？13年開業。1913年開業，而且咧佢有個好處咧，佢嗰啲食物啊，係唔係話好貴啊？唔係有資本入侵啊，搞到淨係靠賣好貴咁樣嚟維持嘅咯。就真係賣食物，唔係淨係賣情懷。紫蘇蒸片菜心炒鯪魚葉，哇！套餐添啊！佛山柱侯雞。柱侯雞係我哋想食嘅今次，多人，好多人喎。嗰度啲點心，係啊，呢度啲點心亦都係好好食㗎。上次咪坐呢個位咯，上次坐呢個位，你喺度。好啊，又係坐呢度啦，得，冇問題。係啊，上次又係坐呢個位。大嚿。好難得啦。而家係11:41，咁我哋已經上到嚟餐廳啦。今日而家嚟食中午飯嘅嚇。如果你可以早啲嘅話咧，就有飲茶咯，喺後邊，喺我後邊呢度攞點心嘅。係啊。咁啊，攞完之後你覺得邊樣好，咁你攞邊樣，然之後咧就數碟咁樣俾錢㗎啦。佢哋呢個天海酒家已經開咗3條1啦，111年啦。廣州譬如話榮華樓啊、陶陶居啊，差唔多年份啦。咁啊，廣州嗰幾間老啲嘅嚇，嗰啲就光緒年間，呢啲咧就稍為遲少少，不過都仲保留得到啊。我相信應該都係大灣區頭3或頭5之間啦。但係咧，廣州嘅榮華樓唔計啊，其他嗰啲咧都係有資本入侵咗嘅。喂，呢度係冇嘅，全部靠本地茶客支撐起。喂，當然啦，建國之後肯定係會變咗國營啦嚇，但係而家咧又私營翻咯。好飯店啊，新做法，走地雞套餐168，天氣凍最好2到3人食。咁我哋咧就食呢啲套餐啊嚇，因為老婆咧係好想食呢個懷舊嘅柱侯雞，有半隻㗎嘛。10蚊一件。傳統鳳凰麗乾卷，名全部啲字加埋識讀，但係點咧未食過嘅。仲有下邊啊柱侯雞啊1084碗沙姜豬手，或者啊天海爬金山套餐。爬金山大家知唔知係咩啊？攞住呢啲卡，食品飲品記錄卡。公碗套餐6碗咁噶噃，唔喜歡套餐仲可以咁嘅。其實套餐好啊，可以叫多幾款味道啊嘛。
炭燒琵琶鴨，跟住大扒鴨、陳皮扒大鴨，係168，5柳松子魚又有，真係正。田國餐好懷舊啊！佢哋啲就係呢個傳統麗乾卷係咁樣嘅。我喺廣州食到嗰啲都厭晒啦，諗住轉下口味。係啊，你一定要過嚟呢邊。佛山交通路線，我講行路啊嚇，20分鐘可以行到祖廟呢度。108蚊啊！呢度祖廟，咁啊祖廟咧就等於嶺南天地㗎啦，一齊嘅。咁啊大概係20分鐘步行。得到祖廟咧，又意味住你已經去到地鐵站㗎啦，咁啊好方便㗎嚇。附近咧，我哋喺呢個點藍色係有3個地鐵站嘅，第一個叫做中山公園地鐵站，然之後再嚟仲有呢個祖廟站，以及係普均北路站。咁其實呢兩個站咧差唔多嘅啫。如果你要喺廣州過嚟嘅話，即係一路咧廣佛線，即係喺1號線轉西朗，咁就過得到嚟呢度㗎啦，非常方便嘅。去到公園前都係。咁如果要喺呢度，我哋翻去北京路，咁啊需要幾耐咧？即係公園前地鐵站需要幾耐咧？稍等下嚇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咧坐地鐵行大概係行咗24分鐘到，咁咧行到普均北路，佢呢度教係普均北路，但係其實祖廟係一樣嘅啫，意義一樣啫。不過坐地鐵一路地鐵用時大概係40分鐘到左右啦，就可以翻去公園前地鐵站，就喺西朗轉乘，好方便啦。方法翻去廣州嘅話咧，就去西朗轉線嘅，唔需要出路面㗎嚇。出路面，記住。接地鐵用嚟啊，可以喺廣州。再俾一個推薦大家，如果大家咧係要去廣州南站嘅咧，其實快過翻去公園前，即是北京路㗎嚇。3號線或1號線都得，都係轉呢個叫佛山2號線。咁我哋假設係3號線先啦。3號線咧，中山公園地鐵站行過去咧22分鐘，咁你打車得嘅啫。唔想行嘅話，不過咧佛山啲路就好行嘅嚇。之後喺呢個灣華地鐵站轉，一路去就廣州南站啦。你哋係喺香港啊，又或者澳門過嚟嘅話，咁啊坐到去廣州南站再轉嚟到呢度1個鐘頭，幾方便嘅，1個鐘頭。勁啊！打橫一字嚟嘅。4款嘢食，呢個係魚丸菜心啊，呢個最普通㗎啦嚇。排開先得啦。然之後再嚟咧，呢個就柱侯雞，係咁嘅，有少少似豉油雞。再嚟咧，呢個係應該係沙姜豬手。沙姜豬手凍㗎喎。梗係沙姜豬手，梗係做凍㗎啦。同埋仲有呢個係酸菜炒呢啲應該係燒肉雞公碗。都係套餐啊，108。最出名係咩咧？唔係食啊嚇，係佢哋嘅陶瓷。咁啊雞公碗咧喺佛山好多出名啊，好多嘢出名啊。仲有咩出名？陶瓷啦。呢間叫天海，好似我哋啱先經過嗰個祖廟啦。海天啊！海天就豉油嘅。油廠啊！咁啊佛山肉冰燒啦。即係燒酒啦。係啊。仲有啲咩嘢？佛山酒店。哇！你睇呢個雞咧係咁嘅。都係胃菜嚟。即係真係唔輸蝕過廣州嗰啲啊！佢係好接近全熟㗎啦，已經唔係見血嗰種，但就肯定唔係全熟嚇。熱嘅，有少少餘溫嘅，啲雞肉咬起身都有咬口嘅。哇！超正。但係都肥嘅啲雞啊。超正。咬口啊，唔係嗰啲肉肥雞嘅感覺咯。雖然呢個部位睇上去好似幾肥，但係其實完全唔係肉肥雞嗰啲。哇！呢隻味好削嗰啲肉啊！我記得好耐之前。好細個食過係嘛？食過一次。
我係未食過呢種味道，好耐之前，而且嗰啲骨咧又好硬我食嘅喎。白切雞成日食啊，因為我哋成日食白切雞，食下豉油雞，佢係介乎於白切雞同埋豉油雞嗰種中間嘅。佢又冇豉油雞咁鹹，唔知我以為豉油醬會好鹹，唔係。調過嚟㗎。即使係套餐咧，佢都係唔會話嗰啲質量比較差啊，或者點樣俾你。我咧雖然攞隻碗上啊，其實份量都係夠嘅。好食一啲聲。好食啊！啲雞係啊，比白切雞仲好食。值得揸成個鐘頭車嚟試。其實值得過。甚至乎大家坐1個鐘頭地鐵過嚟試下都值得。嚟咧，佢有早茶啲蝦餃嘅。同埋仲有咧，唔好睇今日咁多人啊！其實平時咧，即係肯定冇今日星期日咁火爆，好正常㗎嚇。同埋可以同翻啲當地人街坊一齊飲茶咯，好啊，好與眾不同。夾嚿雞胸肉，平時好少食嘅味道啊。全部要幾名有半隻㗎嘛？係啊。你唔好睇佢啲碗好似啊，個碗口細咁啊。仲好啦，其實攞個碗。碟嚟嘅一個。係可以食得到咧，靚雞啊，起身有少少肉味啊，嗰啲雞味啊，酸酸地，但就絕對唔係話唔新鮮嗰種咯，雞肉嘅味，喺度冇錯。係啊。真冇錯，阿媽有時都會咁整，咁啊呢度好食啲嘢。接嚟試下呢個涼盤嘅豬手，點呢個汁？個豬手咧，佢係沙姜豬手，佢係全部都係豬手嚟嘅，就唔會下邊墊好多嘢。就算墊咧，都係蘿蔔酸。啲蘿蔔酸好食，嗰啲蘿蔔酸啊好爽脆啊！我夾咗呢個有肉嘅，夾啲大皮。佢係幫你起好晒肉，起好晒啲骨。係起好晒啲骨，啖肉嚟嘅已經係。下邊冇蘿蔔酸都唔會覺得好油。呢度套餐就真係貨真價實。即係唔會話哇！你食套餐啊，明雞啊俾少幾嚿你嗰種咧。呢個都好。冇任何異味。唔會好油膩啊，或者點樣樣咯。呢啲咪好食啦。嗰啲皮啊，爽脆啊！係啊，個皮好爽脆啊，蘿蔔酸係。呢啲皮啊，我哋食過咁多次咧，其實呢度放我哋之前喺其他地方食啊，呢度都算咗酒家，啲百年老酒家咧真係唔怕嚟。咁你呢啲又接落嚟試下呢個咧。嚟咗翻到去啊！一定要夾啲酸菜，夾嚿燒肉。跟住擺飯面，撈飯好食啊！好好食。好食啊！好食。哦，超正！嗱，啲懷舊餸真係。嗰啲鹹酸菜又處理到唔會話好鹹好酸，但係梗係有味嘅。即係唔會好鹹嗰隻。超正。呢個燒肉又脆，又似一嚿薄。再加埋呢啲又爽口，一啲都唔會油膩。我先頭仲喺度講緊話，如果台面呢幾款餸咧，呢個可能會唔甜，而家都唔覺得食過覺得後悔，有啲煙燻味添。佢係炒到好乾水嗰隻。啲酸菜炒到夠乾身。有啲咁多汁。同埋咧，雖然等咗係有少少時間嚇，但係佢哋所有菜咧係一齊上嘅，佢唔會話一陣擺一碟，一陣擺一碟，呢樣抵讚。如果上得快嗰頭，你又會驚佢會唔會有邊整定啊咁。呢啲係手工魚蛋嚟。試埋呢個手工做喎，係喎。唔係啊，超市嗰隻。呢個係魚蛋嚟㗎。係手工做。因為唔係超市嗰種啊。老婆講緊上次我哋嚟咧就上嚟食嘅，不過上次係飲茶就食唔到飯。今次咧特登晏少少嚟食飯，食到啦，心滿意足。呢個餸法非常好。
非常好。做啲燒肉咧，真係我中意佢切得夠薄嘅。好正，今晚都用嗰個醬，唔使話食香油雞啦，呢隻雞好食。同埋我哋仲諗住話，使唔使？都係38蚊嘅。我哋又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要再加多3蚊，就係嗰個白飯嘅錢啦。103加3蚊103加3蚊係嘛？我哋大量打包，超正。係係我哋平時開車經過多，記住呢度叫升平路咁就得㗎啦。咁仲有咧金城美食站，我一路懷疑咧佢哋兩個係一齊嘅。金城亦都係佛山好出名嘅一個賣點心、速凍點心嘅地方啦。好多佛山嘅老茶客啊、食家啊，就嚟呢度解決佢哋午餐嘅。佢咧就已經將啲食剩嘅餸菜擺咗上車，咁啊又重新行過食粥呢度啊，真係好火爆㗎嘛！食粥坊、炒牛河、炸雞翼，好似呢度仲吸引，唔差唔差。坐得幾開心，係呢啲咧就廣東菜，即係快手嗰種咯。食兜粥咁幾開心啊！炒個麵啊，老少咸宜。嚟我哋就會過去祖廟，可能會有部單車過去，行過去都咩啊？係東方廣場，好多餐廳㗎嘛。佛山呢度哇咁樣嘅啫嚇嗱，但係佛山咧就有個咁嘅問題嘅，我相信大家都見到㗎啦。有賣童裝，同埋我哋見到佛山咧，可能佢哋祖輩留得多啊，還是係消費冇咁高一樣嘅小朋友，都好多人肯生細路仔啊！先頭坐呢都見到有2個喺廣州，真係買少見少啊！有一個原因咧，因為呢度係小朋友嘅地方，玩嘅地方嚟嘅，上邊又有愛嬰島啊、兒童世界咁，可能又有咁嘅原因咯。幾旺啊！隔離仲有個書城嘅，賣書嘅，同埋我哋去過隔離一個市場，都幾好行，好舊嘅。呢度係搞咩啊？呢度係阿爺抱住個孫咯，就係呢度係機動遊戲。上個2樓睇，成層都係小朋友嘅玩意。我仲諗住睇下食得想去食。食啊，樓上咯，樓上先至係美食城。我哋睇美食嘅啫，小朋友嗰啲我哋嗰個都已經唔啱嘅。金廚房勁喎，呢個係食粵菜啊，9蚊8一份早茶。咁樣坐住食嘅喎，喺個商場嗰度。然之後呢度仲勁，咁立體嘅喎。因為小朋友喺度玩嘅，一定可以放得晒啲電，夜晚唔會嘈住阿爸阿媽瞓覺。好多餐廳喎，粵菜係啊，飲茶。小朋友喺隔離玩又唔怕佢跌親啦，有幾活潑。哇！呢度仲勁，呢度食生蠔嘅，台山生蠔，要周圍行先揾到嘢食嘅。我哋就幫你周圍行嗰個咯。因為成層咧，除咗中間嗰個遊樂場以外，全部都係餐廳，而且都係粵菜餐廳。佢哋係諗唔到去佛山食咩為嚟呢層，帶細路仔嘅呢個係更好。呢個係食炆鵝、蠔仔煎蛋啊！家庭餐炭佬雞煲家庭套餐198咋，雙人餐89蚊咋，抵食啊！沙姜無骨豬手，好似我哋先頭嗰個咁喎。呢度仲勁，會員月啊！茶位1蚊，功夫茶3蚊嘅，節假除外。羊肉煲268，食到嘴舐舐都得啦，呢啲實。有呢度啊，東方廣場嗰個市集咯。疫情嗰陣我嚟過一次嘅，當時就覺得唔係，我就試過一次疫情嚟，當時啊覺得哎呀咁多人啊好開心啊咁咯。咁啊依家咧就都旺嘅，都旺嘅。你畢竟有咁多居民。係啊，同埋咧當時啊，我講疫情嗰陣咧，呢半戶外呢啲係最好啊，因為佢半戶外咧唔驚
空氣密集啊嘛。呢度仲有呢個係食韓國飯啊，對面有海底撈，有麥當勞，咩都有得食。又有賣化妝品嘅章魚燒、人參老鋪係啊，呢度都有人參老鋪㗎，就係面前呢一個啦。不過我哋唔食啦嚇，食到好飽。又有星巴克啦、奶茶店啦，你可以喺度咧帶小朋友嚟呢度咧玩足一日㗎啦。即係雖然佢唔係話嗰啲哇美國牌子好高檔啊，88蚊一個漢堡包嗰種就唔係嘅。咁但係最緊要開心嚇。小朋友開心就得定啦，仲有一個充氣嘅呢個叫城堡啊！你睇下，滑梯啊，係咯，咁鬼大個嘅，呢啲我哋喺長隆咪玩過咯，係嘛？真係細路仔開心啊！呢度啊，小朋友打機玩機動遊戲。正前方呢度就係玩呢個3D 啊，立體眼鏡飛行嘅，識喐噶，勁啦，起飛啦！朋友咧就好雀躍，等住有得玩咯，一定要玩咁咯，哇！3D 嗰啲視頻播出嚟，跟住架車喐咁咪覺得好立體咯。佢呢個勁啊，係講鬼啊，叫做紅衣小女孩啊，哇！個兒童樂園啊，好似廣州嗰啲咁，琴日嗰啲唔使錢嘅，呢啲就要錢嘅。仲有呢個玩呢啲碰碰車呢啲。我哋喺呢個東方廣場出嚟啦，咁佢上邊咧都係有樓盤嘅，我亦都簡單睇過一下，咁都同大家講一講佢咩價錢咯。對比廣州，梗係算合理啦，12,000蚊一平方。12,000蚊係電梯喎。電梯嚟㗎，梗係電梯啦。31萬都有啊嗱。31萬都有。東方嘅廣場樓上啊。26平方米。佢呢個係普通住宅，唔係民宿。18樓住喺。冇圖片。冇圖片啊，兩邊睇下。呢啲。咪就係呢度，我哋企喺樓上之後經過嗰度咯。幾旺啊樓下！就係呢一棟上邊咯。佢有小區嘅，有啲係。梗係有啦。跟住如果平嘅咧，譬如面前呢啲咧，哇6000蚊啊！哇6000蚊啊，抵喎！係啊，100平方收70萬。咁就係面前呢啲咯。係啊。嗱，咪就係呢棟咯，紅木家具，唔知邊個位。可能就係呢度嘅啫。係啊，呢幾棟嘅啫。6000蚊啊，真係抵啊！住宅佢93年嘅舊啲，你一個12000，一個6000，咁咯。但係你廣州即係等於我哋而家住嗰啲啫嘛。係啊，同我哋住嗰啲，就算你再遠啲都係淮安內街，行遠少少，91年佢同我哋住嗰啲一樣6000啫嘛。係咪？6000蚊一平方啊！地鐵附近啊，仲要。係啊。地鐵口啊嗱，70萬啊！嗱，睇下地鐵口啊，70萬，3房2廳，即係就係類似而家呢啲咯，樓梯樓。嗱，就係咁樣咯，就係有個陽台啊，即係其實就係呢種樓嘅啫嘛。不過佢就樓梯嘅，樓梯就7樓。但係地鐵啊嘛，係啦，地鐵好緊要㗎嘛。睇你點揀咯。你好過買去到嗰啲咩惠州嗰啲海景房係咪？1萬蚊都唔使。我哋成日講咧話，如果有朝一日退休啦，又要買間屋喺佛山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好抵。我哋都會揀佛山。係啊，都係真係會發生呢件事情嘅話，佛山係其中一個選項嚟咯。因為你首先要揀有地鐵嘅，咁有地鐵嘅，你又要近廣州就係佛山。就係佛山。隔離就 Walmart 有好又多，同埋永旺。永旺。跟住又係有嗰啲飲茶又有老字號。又唔使驚話語言不通。嗱，呢度就市場啦。我哋過去總要行一行啦嚇，既然都嚟到啦，踩單車過去係嘛？藍天地，哇！呢個咁熱鬧嘅咧，呢度食辣火鍋嘅，要唔係嶺南天地嘅核心區域喎，我諗唔到咁多人。不過喺呢度過去又好近嘅啫，呢個叫嶺南坊啊。
已經嗰啲餐廳咁多，呢個係日式料理啦。隔離係呢度睇唔到係食咩嘅，都係日式料理嚟嘅。仲有蜜雪冰室奶茶店啦，呢個冇乜點聽過，唔係好識。而且呢度仲有甜品食添，好多人喎。呢度係食榴蓮糖水、金榜雙皮奶喎，好吸引啊嚇！嚟到呢度就已經係嶺南天地啦，可以咁講係。咁啊，好喺國內咧，即係我哋去過咁多地方啦嚇，能夠將啲古舊嗰啲建築物，然之後翻新過，然之後又有得咁旺嘅咧，就只有兩個嘅啫，一個就廣州嘅永慶坊啦，一個就係呢度。但係咁有個永慶坊咧就係冇咁大，呢度係大得多得多。梗係冇人㗎，人都冇過啊！依家全部坐滿啦。其實咧，我發現啊，而家啲年輕人啊，或者大部分人啦，其中包括年輕人咧，佢嘅消費觀咧，唔係咁嘅意思，係使近嘅錢咧，好願意使。即係譬如嚟餐廳食下嘢啊，咁個銀包有幾多咧，就使幾多，使晒都冇所謂。20蚊一個麵包都食。係啊，都食得食。但係如果你叫佢長遠咁樣去使錢買間屋啊，諸如此類咧。唔捨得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啲奶茶店啊，其實佢啲生意咧仲好過疫情之前，使得嘅錢咧仲好過疫情之前。一係就唔使啦，嚇冇工做唔使；一唔係咧就飲呢啲啦，啊唔平啊！最緊要咧而家開心，啊以後唔知點啊。咁啊，因為即係前景唔知係點，唔係話壞嘅唔明朗，你唔知係點。以後過幾年，而家開心咗食咗再講啦，係嘛？慳得到落嚟嘅，咁去大宗消費又唔係好抵啊！呢個咩啊？18蚊一個。喂，靚喎！Pizza 18，佢要買佢啲卡嘅。不過就算係都唔貴，呢個咪喺中山嗰個咯，嗰個酒吧街嗰度嗰個 pizza 店啊，嗰個西餐店係啊，我都記得佢哋個名啦，環絲啊嘛，嗰張卡叫環絲卡啊嘛。我買咗個會員卡咁啊，可以嚟中山消費完，又可以嚟呢度消費，嚟食西餐，坐得幾好啊！環境幾正，幾好啊！裏邊又夠安靜。10幾蚊嚟到呢度咧，就已經係嶺南天地嘅核心。咁啊幾步一陣就過到嚟啦，又有得行，又有得食。我記得呢個位以前係星巴克嚟嘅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啦。好旺場啊，到夜晚黑開齊啲燈，好靚，好靚過永慶坊好多。而家啲人中意行呢啲戶外嘅商場嘅，唔中意行嗰啲室內商場。係啦，其實咧深圳好多商場咧都係咁嘅，半戶外，所以咧有好多香港人去到咧就唔係好慣，因為你半戶外永遠嗰個冷氣肯定係唔夠全室內咁好㗎。唔係呢個係唱粵曲嘅，呢個聽粵曲，我哋上次都嚟聽過啦，今日都可能有南國紅酒，咁啊免費入去㗎，可以，只要裏邊唔係滿座就得㗎啦。咁有觀眾又問啦，邊度有得聽粵曲啊？咁其實嚟呢度都有嘅。呢度除咗先頭嘅西餐以外，你又可以食下啲辣菜啦，花蓮半魚頭，唔知係咩嚟㗎嚇，完全未食過。咁啊，當然亦都會有粵菜、廣東菜嘅，都有好多嘅。個價錢咧就唔會話好平，大家記住。式料理啦，48蚊一個拉麵，又或者小食啦，48蚊一份，就食得開心咧係最緊要。喺咁嘅環境下邊食，應該都開心嘅。呢個係德國菜，係啊，德國菜都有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喺廣州都有間分店呢個。咁到成個公園呢個應該係打卡位喎，你要行埋去影張相，咁證明你嚟過佛山，同埋祖廟。係啊，祖廟就喺隔離啊，你可以兩個地方一齊遊玩咯。咁隔離就有得睇醒獅添。無論係醒獅嘅公仔啊、醒獅嘅周邊 souvenir 啦，又或者係真係醒獅都有得睇嘅，就係呢個牌子啦。買件 T 恤咁咪醒獅咯。今日真多人，我都嚟過好多次啊。今日嚟之前咧都覺得會唔會
嚟得太多咧，冇乜生意咧，人多就好啊。連呢啲鋪頭其實平時咧都冇乜3兩個客嘅啫，都係睇多過買嘅。今日起碼多啲人睇，仲有滑板添，醒獅，夠晒 hea 咯。仲有呢個想食啊！呢個係食貓山黃榴蓮。貓山黃。哇！128蚊一個。128蚊。哇！唔好諗啦。1月3號或者2號，我哋就去馬來西亞。佢12月底就放假啦，一定要去。已經揾好晒嘅。如果各位觀眾有咩推薦，係啦，連個名都揾埋，有咩推薦要玩嘅咧，就話俾我哋聽。我哋已經唔係第一次去吉隆坡噶啦嚇，我哋去過2次噶啦。玩貓58蚊一次。哇！嗰隻貓好大隻，白色嘅，後邊有隻灰色嘅。佢喺度睇緊啲咩咧？哦，有嘢食啦！都係長毛貓。仲可以買一個罐頭，呢度仲有一隻啦嗱，呢隻醒目仔啊！佢聽唔到你講嘢，加住喺度，你睇下，飛到佢。呢度有啲仲未開。個新嘅鋪頭，我哋行下呢邊啦。同埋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嗰個美國好貴嗰個漢堡包店喺呢度開咗分店。係啦，嗰隻綠色嗰個漢堡包咧，我早幾日喺深圳經過都見到，但係裏邊冇乜人，可能太貴啦。生嘅嘢多，呢邊就先頭我哋嗰度就傳統啲嘅，呢度係新派啲嘅，呢度係飲咖啡。咁行到攰飲杯咖啡咧，其實都唔係話要使到好多錢嘅啫。呢個牌子嘅話，20蚊左右啦，20零蚊啦。咁啊呢邊咧我都食過啦呢個喺永慶坊都有佢分店㗎，順德菜。咁啊你話好食到翻順德都一樣咩？未至於，但係你話差就絕對算唔上。還可以㗎。如果你作為遊客嚟到旅遊景點咧，你專程走去順德食咧，係咪？試下呢個冇問題。仲有隻恐龍添，帶埋小朋友嚟呢度都唔需要擔心話小朋友會悶親啦。除咗先頭啲西餐以外咧，呢度都有呢個叫做呢個係食 pizza 嘅，客人並不算太多。飲酒嘅，朝頭早就飲酒啦。呢度仲有亞麻手作添。上次咧，我喺深圳買嗰杯咧飲咗啦。冇之前飲嗰個手剝黃皮咁刺激嘅，飲得咁過癮咯。以前係民居嚟㗎，咁有好多佛山嘅本地人咧，我睇見佢哋嗰啲社交媒體都講啊，影擺翻相出嚟話拆晒啦，真係可惜啊咁你冇辦法㗎啦，係咪先？你繼續留作爛地啊，係真係爛地。咁你而家開發咗，咁有據說嗰個。都仲係收舊如舊嗰種，唔係話拆鬼晒啊嘛。據說咧，嗰個廣州北京路嗰度咧，咪有幾棟爛樓嘅，嗰度都想係做到咁，但係咧仲未搞得掂啲拆遷。拆遷間。而家呢度就梗係旺啦，你睇下，就係因為佢呢啲地方咧，嗱譬如啲鋪咧，咁佢翻新完之後咧，租出去俾啲鋪頭咯。嗱，譬如租俾啲首飾店啊、餐廳啊咁，好學長我試啊。係啊，呢個係穗棚啊，又買下雪糕啊，呢個應該係雪糕嚟嘅，飾品啊，咁啊外國遊客嚟到呢度梗係要行下啦。突然間想試下呢個雪糕啊，好啊，試下睇下咩樣先，睇下入去99蚊一粒咁就唔好食啦。係啦 ，Vans 嘅，唔知佢係咩牌子、咩國家嘅牌子咯。數碼點單意大利雪糕，哇！我啱先都以為20-30啦。都有啲朱古力30蚊一粒啊，都係叫個老婆走先。
哇！你估下幾錢？走先啦，都係太誇張。再睇清楚，睇下我有冇睇錯啊！治拉圖意式冰淇淋獨享脆筒蚊一個，84蚊人民幣。80幾蚊一個，最平嗰個70幾蚊，哇！仲貴過喺澳門啊！仲貴過喺澳門啊！算，冇使啲咁嘅錢。仲食完之後拍得住先頭去食嗰個餐啊！哇！但係好多人買嘅喎，所以啲後生仔都係死得得。係咪啊？嗱，我啱先講嗰個冇講錯，你叫佢供間屋，佢未必制嘅。唔好住啊，諗清楚先。但係食嘅咁個銀包有幾多？話車可以唔買，樓可以唔買，就係食。係啊，尤其我哋大灣區更加添啦，係啊，啲思想改變晒啦已經。咁啊，仲有炭火烤肉咯，睇怕都唔平。哇！所以嗱，你話喺呢度啊，開啊，可能仲賺錢過喺澳門啊，大佬。啊，唔出奇㗎。澳門都未曾賣到咁貴㗎。啊，可能有我揾唔到啦。不過我覺得冇咯。我哋上次喺澳門食係嘛？係啊。都係幾十蚊嘅啫嘛。係啊，食到幾靚啊！我唔係講佢唔靚嚇，係啦，最平就係老婆講緊啦。喺新疆街嗰度，7蚊，哇，滑到不得之了。多人食呢啲蝦根達斯。食蝦根達斯，蝦根達斯有兩幾錢啊？49蚊啊！49蚊啊！49啊！唔係，佢仲蝦根達斯貴，即係仲貴過蝦根達斯。入去睇埋嗰間，真係捨得。下次啊，識整雪糕。呢個係泰國菜嚟嘅，我記得啦。呢個都唔錯嘅。店先得啦。唔貴嘅呢個泰國菜。排晒隊一次啊！如果係呢度係啊Gaga咯西餐，但唔知咧佢擺咗咁多酒喺度咯。呢個都還可以啦，呢個都還可以。深圳好多咁啊，坐住喺戶外啊嘛，食個西餐，隔離係羊肉。即係我寧願食過呢啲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啲好過。即係你攞住個雪糕啫喎，你係80幾。同埋啊，正前方就冇米粥咯，都幾好嘅據說啊。即係30零蚊一個都仲話食下㗎啦，細個啫。呢啲抵啲啊，我反而覺得呢啲西餐。起碼有件扒，即係係啊！我哋係咁，喂，就係咁貼地。我哋同個女去到香港飲個杯幾錢話？係啊，係都係50幾蚊啫嘛，係咪50幾啊？都未人超過港紙喎，啲甜品係咪？K11喎，啊，都未使咁貴啊！仲貴過香港。仲貴過香港 K11啊！你係咪太理性啊？理性啲好嘅。你係。仲有郵局。即係未至於咁。仲有集市，喂，真係好旺喎嚇！我呢度有間粵菜啦。呢個我食過一間嘅，幾好㗎。飲杯星冰。係啊，星巴克落嚟飲啊嗱。30零蚊杯咁樣，有時你買一送一。係啊，嗱咁啊嚟消費同嚟打工係唔同㗎嚇，不過都睇下嚟工資係幾多錢啦。樓面主管4500頂薪。包2餐飯。廣州差唔多。洗碗3800，差唔多。廣州平啲度。廣州咧，即係有啲咧都去到4、5千㗎。咁啊，依個數都有。都有。呢個係粵菜。呢個啦，呢個係59蚊2杯，用佢所有優惠券累加埋就係咁樣。佢呢個係小甜嘅摩卡星冰樂，我呢個係拖肥糖星冰樂。大家嚟到玩得開心都肯使錢，咪就係咁咯。呢啲咪又係我經常所講嘅，唔使錢先係最貴嘅。你睇下嗰啲古舊建築，不過我哋未去睇啫嘛。睇下咁靚喎，影下相喎，睇下啲噴水池喎，咁啊有啲特價嘅，譬如對面排隊嗰啲咧，咁特價完咧，你都係要坐一坐，冇理由咁肉酸唔買嘅，咁咪又使30蚊位啦。薯仔炸薯仔呢度係火鍋咯，咁啊對面仲誇張，其實我好想知道對面係賣咩嘅，等陣過去睇下。90頁我估應該係賣雪糕吧，好多人排隊嘅。至於呢度咧賣臭豆腐嘅咯。我喺呢度慢慢飲啊，睇啲人行去啊。不得之了啊，正前方過去啊，其實就係祖廟嚟㗎啦，好近㗎咋，一步之遙就過到嚟。如此呢度仲有賣車添，小鵬汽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。知道啦，抹茶雪糕。我
大排長龍。嗰啲人啊，揸住個杯雪糕，如果你個女嚟就要食噶啦。抹茶啊嘛，佢中意。嗱，妹妹拎住啦，排隊嘅。咁睇嚟都係星巴克算嘅，50蚊一杯。我將以為係打卡特價添。大佬，你澳門幾鬼大杯啊？澳門啊，食到掉嘅要，真係大杯到食到滴晒隻手，滴啦，唔好滴咗落地下罰錢啊咁嘅咯。唉，真係離譜啊，仲貴嘅香港。喺度開間賣咩好啊？呢個係咪水軍嚟啊？我覺得唔係啦。星巴克都仲有張凳俾你坐下啊！呢啲凳都冇得坐。哦，嗰個靚仔走出嚟話唔知有隻咩味道賣晒添。咁啊排咗咁耐啦，你話點辦？呢度咧最後仲要嚟行下呢個㗎，呢個勁啊！呢個今日喺度彈鋼琴添，幾優雅。哦，小妹妹嚟嘅喎，幾勁！小妹妹喺度彈鋼琴。真係澳門真係平，係澳門平。夠到啊！仲要已經係米芝蓮嚟嘅喎。係啊，米芝蓮嚟嘅。係啊。嚇，仲要揾個靚仔意大利人喺度筆俾你喎，應該意大利人。真㗎，梗係真㗎啦。有個趙雲仙。香港觀眾呢個識玩啦，深圳玩揸車上嚟，好玩啦，係咪？又唔使坐巴士踩單車係嘛，慢慢開得。其實我同大家講啊，真係翻嚟揸車慢慢開。先頭咧我冇錄影到啊，有一個位咧，其實我係睇唔到嘅，轉右佢人行可以行啊，一定要開慢啲，你睇唔到嗰啲地方。你睇到咁開快啲冇所謂嘅就得㗎啦。嗰個人咧，如果我係開得好快咧，掂到佢咧，我玩完啦。我而家冇依家拍俾你睇，俾阿警察先生拉咗佢。咁當時我又行得慢，佢又行得慢。萬一即使真係唔小心撞到，都冇事，都俾人鬧兩句係嘛？就係咁嘅啫嚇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好熱鬧，今日呢度揸車上嚟玩嗱，先係好嘅觀眾識玩。下集見。我哋咧終於翻嚟停車呢度就係熱塵記咯，但係感覺冇廣州嗰啲咁旺。不過有問題，而家係3.3，冇乜人都好正常嘅嚇。30公里過1個鐘多啲。咪呢度爬龍船啊啦！咩啊？真係啊！呢度爬龍船嗰度啊！你啊成日喺條涌入邊爬。哇！嗱，係真係啊！疊滘啊！疊滘村啊嗱，就喺旁邊條涌係爬龍船。嗱，我哋琴日咧咪話究竟嗰個106過隧道係點過嘅咧？收咗條邊咪得。真係冇到條邊嘅喎。佢點樣收啊？撳個掣咁樣。撳個掣就得㗎啦。哦。通咗好似以前咁叫司機落嚟嗰掹嗰條邊。唔使嘅，唔使。就係咁啊！條邊都冇埋嘅，呢啲邊即係106啊，即係嗰啲電車啊，廣州嗰啲電車啊。